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 大家好啊，好歡迎咧大家聽呢個放鬆隨身聽嘅第一集。咁因為咧係第一集啦，咁我都想介紹一下我自己。咁我係 Chloe， 我係一個行為治療師。咁喺健康同埋運動行業都做咗20年噶啦。咁我亦都有自己嘅 fitness center。我亦都係一個老婆啦，係一個媽媽啦。但係其實最終呢，我都係一個好普通嘅香港人嚟嘅啫。嗱，咁呢一個節目呢，之所以誕生呢，其實係因為呢，生活喺呢個節奏咁快嘅城市呢，稍為管理不善，其實我哋都好容易會真係會覺得好攰啦，會有 burn out。咁所以呢，放鬆隨身聽嘅呢個節目呢，其實係結合咗我好多年嚟嘅生活啦，同埋工作累積翻嚟嘅經驗，希望透過當中嘅故事呢，同大家可以分享一啲應付生活挑戰嘅小智慧。陪住你返工，陪住你食飯，陪住你成長。咁究竟我哋第一集係講咩呢？咁第一集就係講情緒，香港人嘅情緒啊！喂，香港人梗係好有情緒啦。咁直到呢，而家我仍然都會聽到有啲人講話，有情緒其實係一個問題嚟嘅。咁或者有時咧，我亦都會聽到有啲人會同我講話，你真係好喎，你冇乜情緒咁。咁其實我點會冇情緒啊？其實我都唔知有幾多情緒咁。我成日咧都會咧開玩笑啊，就話就算咧你讀到咧係心理學嘅 PhD， 當你同你嘅伴侶嗌交嘅時候，你都仲會講粗口噶。咁其實咧，而家我同我老公咧鬧交嘅時候咧，其實咧都仲可以好嬲下噶，咁尤其是就係當佢好即係掘雷除啦，佢好直接嘅時候，咁有啲人話正常啊，佢係美國人嚟噶嘛，咁其實都唔關佢係邊度人士。總之就係咧，我哋可能即係覺得對方哇點解咁直嘅，你可唔可以包裝得好啲啊？係一嘢就咁飛過嚟咁樣樣，咁就會覺得好嬲。咁我咧其實都會講粗口噶。喺個心裏邊係啦，喺個心裏邊都會講噶。但其實個問題咧唔在於咧你要冇情緒，而係咧我哋點樣處理同埋管理情緒。咁因為我自己其實係一個好內向嘅人嚟嘅，咁就好中意即係自己一個人啦，有啲獨處嘅時間啦，去反思下我嘅內心世界。咁而我嘅內心世界咧，我覺得其中一個最偉大嘅發現之一咧，就係呢啲情緒。咁我好細個嘅時候呢，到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點樣去應付佢哋咯。咁尤其是10零歲嘅時候，同好多其他即係後生一樣啦，就係當我去覺得好有壓力啊，或者唔開心，或者唔知道點樣去應對嘅時候，我最叻用嘅一個方法，其實就係唔去諗佢。或者好聽啲叫分散下注意力啦，係嘛？做下其他嘢啦咁。咁我記得嗰時咧都會咧好中意去食煙啊。我就唔係好飲酒嘅，唔係好飲得酒嘅。咁咧可能嗰時咧就都會飲少少，咁就可能有少少 tips， 有少少醉醉地咁樣啦。咁或者同其他人即係朋友啊咁樣去玩啊，令到自己好似好忙啊，去 disco 啊，跳下舞啊。咁其實呢啲細個時候都會做。嗰時嘅目的其實就係想去唔去 feel 佢咯，唔去感受嗰啲壓力啊，或者係唔開心啊咁。咁而嗰時都覺得呢啲方法咧係好似係可以帶嚟一啲即時嘅快樂噶嘛。咁但係咧最終咧即係過晒嘅時候，我諗大家都有呢個感覺就係哇之後就慘咯，會覺得咧係一種10倍或者甚至100倍嘅空虛感，比之前咧嗰個感覺咧係衰好多嘅。咁個原因其實就係發現哇真係原來個核心嘅問題有冇解決，咁仲要再即係我哋喺之上啦，再加上好多譬如身體帶嚟嘅嗰種生理負擔，你又飲完酒啊，係咪你又有 hangover 啊，又唔夠瞓啊，咁所以咧之後嗰個感覺其實係好差好差，咁然之後咧喺個內心深處梗係又會再有啲叫負面對話，我哋叫做啲 negative self talk， 就同自己講搞錯啊，你冇搞錯，你咁樣都搞唔掂，你真係冇用啊咁。
咁其實咧，我都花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啊，即係先至去揾到啲方法咧，係去即係叫做去疏導啊、處理一啲情緒咁樣。咁主要咧，其實就係唔再去用呢啲叫做干擾咧，即係好多用 distraction 或者係叫做一啲 numbing，即係好似麻木自己嘅機制㗎啦，全部唔用啊。咁然之後咧，想去即係去學下啊，究竟係有啲咩方法可以真正可以處理到情緒嘅咧？咁當時啦，都梗係會花好多時間去學嘢嘅。即係一啲叫即係知識上嘅嘢啦，咁亦都有興趣去睇下佛法啊，或者冥想啊，甚至喺學術方面即係嘅學習都會有嘅。咁但係我都記得啦，花咗好多時間去睇書啊、學習啊咁其實都帶得我唔遠嘅，係啊，即係都唔係有好大嘅實際效果，係直至到我真係將呢啲學到嘅知識去付諸實踐嘅時候呢，我就真係感受到有一啲嘅進步啦。嗱，咁所以咧，我今日都會想同大家去分享下啲咧，我學到我覺得都幾有效嘅情緒管理技巧啦。咁亦都唔使擔心啊，盡量希望都會令到呢個過程即係輕鬆啲咁樣啦，係啦，有啲樂趣咁樣啦。嗱，咁其實咧，我主要今日咧呢一集咧都帶一個訊息俾大家，就係希望下大家，就算你冇辦法同你嘅情緒做朋友，我哋成日講話要 befriend your emotions。就算你冇辦法同佢做朋友都唔緊要，嗱，至少希望咧你能夠將佢好似當係一個陌生人啦。有時你都會喺街度咧有個陌生人，可能會拍一拍你膊頭咁樣，之後咧你一擰住面，然之後可能佢同佢講啊，小姐，你跌咗張八達通啊咁。嗱，我嘅意思就係咧，有時我哋第一下即係可能有個陌生人啦拍你膊頭時，你會覺得哇，咩事啊？係咪想問我攞錢啊？即係我哋好有戒心噶嘛。咁當然啦，喺嗰刻我唔要求啦，大家要即刻同佢做 friend 咁，但係起碼咧你可以有個叫做比較中立少少啦 neutral 嘅 position， 俾多少少時間睇下究竟佢係想同你講啲乜。喂，等陣先，唔係嘛？負面情緒我都要同佢做 friend 啊？中立都唔得啦，係咪？譬如好似話嬲怒啊、妒忌啊，或者係悲傷啊呢啲咁樣負面情緒嚟噶喎，點樣同佢做 friend 啊？咁其實事實上呢，係冇話咩負面情緒嘅。因為咧，所有呢啲情緒都有佢存在嘅意義嘅。嗱，或者我哋可以睇下恐懼啊，即係驚咁樣。喂，有啲咩意義存在啊？嗱，其實你諗下，我哋咧好驚嘅時候，佢係話俾我哋聽啦，啊，前面可能係會有威脅啦，所以咧係要我哋做好準備嚟到去應付啊嘛。咁你諗下啦，譬如尤其是我哋女仔嘅喺夜媽媽咁樣一個人，哇，行到返屋企咁樣，可能我哋某程度上都會覺得有少少恐懼啦，即係覺得話要提高警覺咁樣。提高警覺嘅時候，其實我哋會做啲咩啊？可能我哋會諗下就係話我應唔應該都睇下有冇其他嘅路可以光少少啊，或者有少少或者啲車啊，有啲燈啊，係咪？稍為人流有機會多啲嘅地方啊，咁又或者好自然咁樣去提高我哋個感知能力，即係我哋嘅 sensory， 即係可能我哋會睇嘅時候，我哋會睇得闊啲啊，或者我哋聽嘢，我哋真係會豎起個耳仔聽下有啲咩嘢聲，會唔會有人喺後邊跟住我哋？當我哋警覺嘅時候，因為係可以話到俾我聽，如果有啲乜嘢，我哋跑都講得切啦，我哋跑快啲啦咁，所以你可以諗下，如果我哋完全冇恐懼嘅感覺嘅時候，會係點呢？咁我成日形容啦，呢啲嘅感受咧為一個 action signal， 係話俾我哋聽啊，你係時候咧要做啲嘢啦咁。聽到呢度，如果大家想認識更多有關壓力管理、增強自信同改善人際關係等等嘅小貼士，都可以 follow 我嘅 Facebook、IG 同 YouTube，handle 係 Therapy with Chloe。其實我都明白咧，真係咧講嘅容易啊，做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嘅。咁我哋喺呢個階段咧，其實起碼我哋會知道呢啲嘅感受，即係呢啲 emotions，其實係傳遞緊一啲好有價值嘅信息俾我哋。咁主要就係話俾我哋聽，我哋需要咧作出一啲改變啦。咁而我哋選擇究竟我接唔接收佢咧，我哋會唔會 feel 佢咧？咁嘅同時咧，其實我哋都需要認知到就係，如果好似我之前咁講啦，就係話我
唔想去 feel 佢喎，咁通常就係我哋會想去逃避佢啦，或者我哋壓抑佢啦，或者去冧佢，咪麻木佢。咁其實呢個情況呢，只會係變得更差，因為就係最核心嘅問題冇改變到啦。咁而其實呢啲嘅信息呢，佢只會呢越嚟越強，即係佢會勁好多，捲土重來，話俾你聽，佢直至呢要令到你呢係要接收佢為止嘅。嗱，有段好長嘅時間呢，其實我都會覺得好嗰個叫好沮喪啊，即係我叫 frustration。咁就係呢，我覺得點解我老公呢唔可以滿足到我啲心裏邊嘅需求嘅？咁其實呢種 frustration 呢，即係覺得哇，真係好猛啊，或者好沮喪嘅感覺，其實係話俾我聽，喂，其實你咁樣都唔係辦法㗎喎，你個方法係行唔通啊，即係話你要去轉下你嘅方法 ，your approach is not working。咁嗰個其實係源於呢，我再睇翻呢，就係我一路以嚟呢都會好似等緊啦，希望啦，我老公可以會我哋叫 mind read，即係呢，喂，你唔使講，佢都會呢知道你想點嘅，滿足你嘅要求係咪？知道晒你嘅心思咁樣。因為好長嘅時間，可能我都有呢個 fantasy，即係喺度諗，希望佢咁啦，咁唔使講佢都會做啦咁。但係其實最終呢，一路等亦都唔係一個方法。咁所以其實呢種嘅 frustration 呢，就話俾我聽，你都係時候要轉一轉你個方法，變一變通啦咁。咁當時呢，我收到呢嗰個嘅信息就係呢話，其實你真係需要呢去直接去話俾佢聽你想要啲乜。咁譬如其實嗰時好簡單噶嘛，有時就係我希望呢每一個 weekend 咁樣，你可以帶我哋去試一啲唔同嘅嘢食咁樣，即係冇去翻附近嗰啲啦，我哋去邊度都得嘅，冇所謂嘅，唔係一定話要食貴嘢嘅。咁可能只係去探索下一啲新嘅地方啊，可能 even 係一啲大排檔未食過嘅，咁都 OK 啊。咁其實可能只係咁簡單嘅喎。咁我亦都好明白啦，作為女性啦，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好希望我哋另一半能夠可以主動咁樣啦，去 surprise 我哋。咁我覺得都合理嘅，即係我哋都會中意有驚喜嘅咁樣。而如果我哋想即係對方可以再俾多啲 surprise 我哋啦，或者係令到佢更加知道我哋想要啲乜嘅時候，喂，其實直接咁樣去表達我哋想要啲乜嘢，實際上係可以幫佢咧喺將來咧會做得準啲咯。不過我哋有好多時嗰刻就覺得搞錯啊，咩都要我講。咁但係而家講咗嘅話呢，其實係我哋叫做 set him up for success， 係咪？即係為佢哋將來啦，或者為我哋嘅將來啦嘅成功做好準備嘅嘛。因為佢哋會更加去知道我哋其實想要啲咩咯。咁但係最可惜就係呢，因為之前呢一路好長嘅時間，其實都有呢個指望啊，即係會覺得期望啊，會覺得喂，我唔講你都要知噶嘛。咁其實我都覺得佢唔係唔知嘅，尤其是係我哋嘅伴侶啦。如果佢哋都真係用心啦去觀察啊，其實佢哋都會知㗎，即係知道我哋想要啲乜。不過呢，我哋都要去觀察我哋自己，有時會唔會係有啲不切實際，因為我哋唔單止係想佢知道我需要啲咩，仲要喺 exact 嘅 timing， 即係特定嘅時間，佢哋要做到晒呢啲嘢。咁所以呢，頭先我所講嘅呢種即係覺得好沮喪、好 frustrated 呢種嘅感覺，其實係發緊一啲信號俾我聽，就係你係時候要改變你嘅方法啦。咁一路改變啦，直到咧你係得到你想要嘅結果為止。好啦，講到呢度都係嗰句啦，我知道咧，其實咧有時都唔容易嘅。咁不過都再講一次，就係咧，其實我都唔要求咧，你哋即係一做就要即刻，哇！我要同我嘅 emotion 同我嘅情緒做朋友咁，但係至少咧俾一個機會佢。咁我哋咧起碼明白到我哋感受呢啲嘅情緒其實係健康噶。最大嘅問題唔係在於感受情緒，反而咧就係長時間咁留喺呢啲負面情緒嗰度咧就會有問題。我哋成日都講話咧，Feel the emotions is not a problem, but stay in the emotion is a problem。嗱，譬如好似話嬲咁樣啦 ，anger。
好多時候我哋會覺得哇好唔舒服噶嘛，嬲嗰種感覺，我哋會想抗拒佢啊咁。但係而家我哋已經知道呢，其實佢背後都一定會有一個嘅訊息嘅。當然咧，嬲好多時候呢都係話俾我哋聽呢，就係我哋某一啲嘅價值觀可能會受到一啲嘅侵犯啦，又或者可能我哋話俾我聽，我哋可能要捍衛我哋一啲嘅 set 出嚟嘅 boundary， 一啲界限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嬲係讓我哋去即係話俾佢聽你要採取啲行動。可能當中就涉及到你要同其他人啦去清晰去講翻，去溝通翻你嘅價值觀啦。咁所以其實呢，憤怒咧，如果我哋去 feel 佢、感受佢、接收佢咧，我哋係可以迅速咁採取行動，係對我哋有益嘅。但係如果我哋咧持續咁樣俾自己咧嬲啊，哇一路係咁諗住嗰件事啦，有好多時候就係我哋揦住佢唔放，咁我哋就會不斷啦，我哋叫無限 loop， 同埋將嗰件事咧就係 play 啦10次、20次、30次、100次，我哋就會陷入咗一個叫做沉思嗰個狀態，不斷喺度諗 rumination。咁喺呢個過程呢，就會真係令到我哋有一個負面影響啦，就會令到可能我哋壓力會不斷咁樣提升啊，因為我哋嗰個皮質醇嘅水平呢都會提高，影響好多，導致到好多其他健康嘅問題啊。嗱，咁所以呢，希望呢今日大家俾個機會我哋嘅情緒，我哋嘅 emotion。咁而喺下一集呢嘅節目裏邊呢，我都會去講下點樣去應對我哋香港人呢最常有嘅情緒之一，就係焦慮 anxiety。咁我哋喺下一集再見啦。